眼前呢個怒氣沖沖嘅姨仔，立起掃把將前姐夫幾個大打一輪，趕咗出去。三個人解下拐下咁走佬。呢個時候，阿祖收到何媽嘅電話，佢最後應承將家好月圓嘅招牌換走。如果真係嘅咧，我話保證8月15，6個仔女一齊翻嚟陪阿爸食飯。阿卡過幾日翻噶啦，阿元都係嚇。嗱咁係咁話啦。餐飯就換咗個金漆招牌，嗰餐咩飯嚟㗎？食龍肉㗎？何媽我都唔明喎，點解咁委屈自己啊？係咯，何媽，點解你要咁做啊？係咯，何媽，我都唔明啊。一係咧你就真係癲咗，一係咧你就仲掛住個衰佬舊情復熾。唔信一陣間公公翻嚟嘅時候，你哋一齊問下佢啊，話俾佢聽，我哋今年中秋節咧可以喺8月15正日家好月圓慶中秋，一齊陪佢食團圓飯。你睇下佢會開心成點啊！話口未完，阿公啱啱翻嚟就聽到中秋可以一家團聚嘅好消息啦，開心到合唔埋個嘴。今年可以做8月15正日啊！係啊！哇！你聽清楚先啦，有條件㗎。佢哋話要改你哋嘅招牌啊！招牌咪有個改到夠啦！啊，咁真係開心死我啦！哎呀，哇！真係笑到咔咔聲。另一邊，金家媽媽係睇緊《英雄本色》嗰陣，攬起自己死咗嘅細仔，晏到收唔到聲，佢改變主意，唔准孫仔係中秋節去何媽嗰邊團聚，佢將細仔阿全嘅死怪喺何媽身上，因為當年阿全死前一日，何媽唔肯借錢俾佢還到債。嗱，你以為你大嫂係金山銀礦咩？就算係啊，我都唔可以咁樣縱容你㗎。我已經瞞住你大哥同埋奶奶，前後後借咗成40萬俾你啦。你今次無論如何真係要借錢俾我，如果我真係要跳樓㗎，大嫂啊！第二日，何媽正係整緊蛋撻，突然收到阿全跳樓身亡嘅消息，趕到醫院見到阿全嘅遺體被推出嗰刻，非常後悔，竟然講出佢死前同自己借錢嘅事。嗰日佢問我借錢，佢的確係有講過，佢話如果今次過唔到呢關，要跳樓。你搞乜嘢啊你啊？人命嚟㗎！你同我借錢，真係咁講㗎，真係估唔到今次係真㗎。你仲陰咗？你做咩要咁樣害死人哋？咁樣，嫲嫲即刻反悔，拒絕俾孫仔哋同何媽團聚。阿紅就炒咗一心想跳槽嘅蓮子蓉魷魚，仲係成個麵餅行業度搞到佢揾唔到工做。蓮子蓉走投無路之下，揾到何媽求佢收留自己。何媽明知當年佢背叛自己，帶住做月餅嘅師傅投靠紅衣，但係不計前嫌，唔顧個仔，阿好反對，將佢留低。呢個舉動激到心胸狹窄嘅阿紅好嬲。同我哋作對，做咩要俾佢哋食正日啫？我同成班行家講好晒，大家唔好請嗰個蓮子蓉，佢偏偏要請。好快，阿好嗰邊收到媽媽嘅電話，話取消中秋嘅活動，喺度研究緊中秋節食咩餸嘅阿公，收到呢個消息就好失望啊！何媽見咁樣，即刻應承一定會實現佢嘅願望，然後主動打咗個電話俾阿紅。何姐，你講咗去邊啫？我邊度有權捉住班細路唔去你嗰度食飯啊？你唔好耍我啦！邊個唔知道今家係你殷紅話晒事啊？我請蓮子蓉翻嚟，從來都冇諗過話要同你對着幹，我自己都嗌晒救命啊！我得鬼閒同你對着幹啊！咁你係請蓮子蓉？哇，大佬，華哥要移民啊！我條腰骨痛到我飆眼淚啊！咁點啊？我唔同你哋大集團啊！你哋2萬幾人請個大師傅翻嚟，碰啱呢個反骨仔7000蚊佢都肯做，咁唔通唔請啊？何姐，你咁緊張做咩啫？唉，佢背後啊鬧我係死肥嘢啊！佢仲話我刻薄佢啊！根本呢個人嘅品係有問題。咁就當我誤會咗你啦。阿紅，我哋12年冇傾過偈，今日我打呢個電話俾你，就係希望你俾幾分薄面我呢劈肥嘢，做人有量度啲，咪個少少嘢你就撩起佢，揾着啲後生冇嚟冇去，等佢哋家爺仔嗱開開心心食餐飯，咁得唔得？好，表叔公，你同我準備盒8星聚寶送去何媽嗰度。係。你聽到啦，冇其他嘢咯，何姐？咁係咁噶啦噃。好，一於係咁啦。搞掂晒啦！你一於刷你嘅棚牙，等住8月15食團圓飯。好啊，好啊，唔使驚，好啊，你大聽。何媽，我真係冇喺背後嗌你死肥嘢㗎。